第二樣嘢，我想同弟兄姊妹分享，要從謠言裡面我哋睇到真情。第6章第1到7節，佢遇到啲咩困難，我哋一齊睇啦。參巴拉、多比亞，陣間大家仲有冇印象呢兩個人啊？冇印象唔緊要，陣間再講。阿拉伯人基善和我們其餘嘅仇敵，聽見我已經建造咗城牆，沒有破裂之處係在其中。那時我還沒有在城門安門扇。參巴拉和基善就派人來見我說：請你來，我們在亞拿平原嘅村莊見面。其實他們想要害我，於是我派使者到他們那裏說：我正在進行大的工程，不能下去，我怎麼能離開下去見你們，而讓工程停頓呢？他們這樣派人來見我4次，我都用這話回答他們。參巴拉第5次同樣派僕人來見我，手裏拿着未封的信，信上寫着列國中有風聲。基善也說：你和猶太人謀反，你哋建城牆，據說你哋要做佢哋嘅王，並且你派先知在耶路撒冷指着你宣講，在猶大有王。如今這些話必傳給王知。現在請你來，我們一齊商議。參巴拉係撒瑪利亞嘅省長，喺北邊。OK， 多比亞係東面亞門人嚟嘅，不過佢同猶太人有姻親，而且佢做咗好多善舉，所以猶大人都好 buy 佢嘅。但係對於建城牆呢樣嘢，佢係反對啦，所以佢多次攻擊佢啦。阿拉伯喺南邊嘅基善啦，亞實突人就喺西邊，就係我上次講過啦，就係非利士人啦。記唔記得亞實突嗰個大袞廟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你記得耶路撒冷嘅敵人係東南西北都有嘅，好鬼多敵人嘅，包圍住佢哋嘅。呢啲敵人再一次打擾佢。之前咧就話要攻擊佢啦，又做咗好多好實際嘅嘢想攻擊佢啦。咁今次咧都係想阻止佢，不過咧有一樣嘢就叫做軟硬兼施。唔受硬就試下受軟啦。喂，我收到風啊！我聽人講呢句説話好有爭議性嘅，弟兄姊妹。喂，我聽人講啊！邊個同我講啊？你想做王喎？你揾啲先知嚟講你做王喎？哎呀，呢句説話好危險啊！聽人講，聽邊個講啊？嗰個人係咩人嚟嘅？好驚啊！呢句説話。所以有好多時候咧，我去即係題外話。好多時候咧，我面對一啲嘅對質或者質疑嘅時候咧，我成日都會話：你聽邊個講啊？你叫佢同我講啦，唔使驚喎。係啊，我成日都叫啊。跟住通常嗰啲人咧就好驚我嘅，佢話：唔好邊個就唔好講啦。唔好，佢講得我嘅，咁梗係要出嚟傾下偈啊！大家唔好誤會啊嘛，出嚟講咁有咩？出嚟咁啊，奉耶穌嘅名出咁啊，佢又唔出喎咁。即係等先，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你唔好怕對質先，可能真係你錯嘅。可能真係你錯嘅，你錯佢對質你嘅時候，你咪認咯，個關係會修補嘅。但係你唔好聽人講，又唔知聽邊個講，然之後就你估我，我估你，咁大家就變咗一世敵人。千祈唔好我情願你面對面講。你唔講你又唔好嬲我啦。你又唔好喺度亂咁講嘢。我成日都喺度講，呢個係一個原則嘅問題。呢度都係啊。喂，我聽人講啊，你起碼真係睬你都傻，知道你班友玩乜嘢。佢呢度講一樣嘢，喂，有謠言係嘛？好影響佢㗎。佢係酒政嚟㗎嘛？佢有份好好嘅職位人工，佢嚟到都係省長嚟㗎。佢都係有好好嘅使命，有好好嘅人工，有好好嘅政途啊！哇！你傳話我做王好大鑊㗎喎，有兩個影響。亞達薛西王之前，如果大家仲有印象記得，其實佢係停止過唔俾佢哋起聖殿嘅。如果你睇翻啲歷史嘅話，就係因為當時話有啲風聲啊，話佢哋要建翻自己嘅國家乜乜乜啊，所以都好驚㗎。雖然佢哋係放寬俾你，但係對於佢哋自己話有王呢樣嘢咧，佢哋好驚。所以佢當話喂，如果話尼希米要作王嘅話，咁一定會被人禁止咗佢哋起城牆呢個 project 嘅。所以呢個第一個影響。第二個影響就係你要做王啊，謀反喎，咁生命都有問題啦。喺咁嘅情況底下，係咪應該都要放低下手頭嘅工作，處理翻呢啲謠言先啊？尼希米真係勁到啊！佢話：佢第一樣嘢，你叫我嚟傾偈頭4次，你叫我嚟傾偈，佢推㗎啦。佢話：喂，我唔得閒啊，搞緊個大 project，得閒飲茶嚇，得閒飲茶先。而家唔好搞呢啲嘢住嚇，點可以抌低啲人呢？啲人拗唔過佢，請佢都請唔起嚟，就屈佢，俾咗封咩信佢啊？冇封口嘅信，係咪好聰明啊？邊個都睇得㗎喎。佢要散播謠言，
製造混亂、製造恐慌。其實佢哋目的都只不過係想打壓佢，等佢唔能夠展開佢嗰個城牆嘅工作啊。所以佢個目的係想咁樣去做，但係尼希米即使被人誣蔑，佢都冇離開大家。第8到第9節嗰度講，我就派人到那裏說，你所說嘅這些事一概沒有，冇發生過，佢冇逃避，佢正視去講，冇呢啲咁嘅事，係你自己心裏邊捏造出嚟嘅。喂，你諗多咗，一齊講啊，諗多咗。有時諗咗就當係，即係呢啲嘢唔好估下，可能唔係嘅。問下佢，喂，你今朝早黑我面喎，做咩事啊？夠唔夠膽啊？有時唔夠膽㗎，有時佢黑我面，我覺得佢俾面色我睇咯，跟住自己好唔開心，跟住周圍揾人講，然之後就講到佢好似真係憎我咁。我今朝肚痛咪黑你面咯，我阻住我去廁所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可能係咁嘅啫嘛，即係唔好誤會咁多先，唔好自己諗咁多，問下人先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今朝早咧見到你黑黑地面有啲唔開心喎，你係咪唔開心啊？定係你係咪有冇嘢可唔可以同我分享啊？你問下佢，關心下佢都得嘅啫。其實講真啦，我好多時候都係嘅，收到啲 message。以前有個弟兄額外嘅，我編講章冇，佢走入嚟同我講：阿佳傳道有嘢想同你講。佢好兇狠嘅喎，佢好兇狠咁走嚟同我講：佳傳道有啲嘢想同你講。跟住我即刻喺佢面前大嘆咗，唉！跟住我心諗點啊？又想話我咩啊？即係我嗰時我真係咁樣覺得嘅。跟住之後佢就好放輕咗聲音。唉！我見到嗰個弟兄，我好擔心佢。跟住佢同我講，佢擔心另一個弟兄嘅嘢。佢同我分享完之後，我祈禱之後，我後悔點解會咁樣諗呢個人嘅咧？點解我咁樣假定一個人？佢只係喺我面前。可能好兇咁樣，我覺得佢好兇啫嚇。咁講咗句，跟住到我有嘢同你講，我以為佢鬧我，咁我就唉又俾人鬧啦。即係我會假定咗，係咪真係要假定咧？嗱，即係呢樣嘢真係我喺我哋教會頂住，我鼓勵你，我哋學習好唔好啊？我哋真係溝通好唔好 ？OK， 好差遠咗喺呢一個部分咯。佢呢度講人性同埋敬畏神嘅選擇係唔同嘅。我想講。人嘅選擇係快啲搞掂咗自己嘅問題先。不過我睇到呢樣嘢，尼希米佢選擇係同翻啲人一齊。佢去一方面要去回應咗嗰啲嘅謠言，要面對咗嗰啲嘅誣蔑。同一時間佢冇離開呢班嘅人，佢要繼續為佢個族人嘅權益、身份、召命，繼續去建造城牆嘅工作。反而佢去直視呢啲嘅問題，佢話：喂，參巴拉、多比亞，你立心不良，居心可測，係咪啊？否認晒所有嘅指控。就算喺生命被威脅嘅情況底下，佢只係做一樣嘢啫。我祈禱，現在求你堅固我嘅手。你係冇嗰樣嘢，你先求神嘅啫。即係話呢一刻可能佢都有動搖啊，弟兄姊妹。佢個手呢一刻可能佢都弱咗啦，所以佢求神啊，你堅固我嘅手，俾佢繼續專一去回應呢個使命。最近好興呢個九龍城寨，係咪？我再講下 Jackie Pullinger 嘅故事。Jackie 大家都叫佢城寨，啲人會叫佢做潘小姐呵。我記得我之前喺講道嘅時候都講過佢嘅例子。大家得閒買本書睇《追龍》，或者上 YouTube 睇佢嗰個舞台劇，好感動，好感動，即係睇到我喊。喺 YouTube 揾得到嗰個舞台劇㗎啦。OK， 佢深信上帝俾佢一個宣教嘅呼召，所以22歲嘅時候單程船飛。將船飛嘅終點係去日本，佢冇去日本，佢去到香港嘅時候，神感動佢，你落船啦。落到船嘅時候，佢深知道上帝俾佢呢個地方，於是喺冇人冇物唔識人嘅情況底下，佢就有份教書嘅工作。慢慢地有人邀請咗佢，開始喺城寨裏面做啲福音嘅工作。佢睇到嗰個地方嘅時候，人人睇到係黃賭毒三不管，佢睇到咩呢？呢個地方好需要福音，所以佢就留喺嗰度開青年中心，甚至乎啲人會覺得呢個人係咪間諜嚟㗎？跟住有個黑幫大佬派人24小時監視住佢，話好高度重視佢係嘛？佢睇到好多破碎嘅生命，啲人即係人哋會以為佢係英國嚟嘅間諜啊，又要及住佢啊，威嚇佢啊，監視佢啊，淋啲布布喺佢嘅屋企啊。其實佢想放棄。因為啲人都話佢傻嘅嘛，啲黑幫大佬啊，吸毒嗰啲點會睬佢咧？你一個斯斯文文嘅女孩子教我音樂，咁搞錯啊咁樣，係咁樣開始。佢好想放棄，佢同神講：神啊，你如果真係俾我喺度做嘅，你俾啲成果我睇下咁樣，你俾啲成績我睇下咁樣。冇啊，一路都冇，直到後來先至開始有果子。嗰個果子係咩嚟嘅咧？就係監視佢嗰條僆
係啦，冇錯，即係個大佬派條僆去監視佢啊嘛，跟住嗰條僆就同佢傾偈，傾下信咗耶穌。你睇下個故事啊，即係佢仲有好多嘅，之後仲有好多人，即係慢慢一路開始，佢本身都唔係諗住做戒毒嘅，但係睇到個需要，佢回應個需要，佢慢慢地幫啲人去戒毒，俾人有重生嘅機會。弟兄姊妹，我想講一樣嘢，真情係對啲群眾不離不棄，亦都相信上帝不離不棄，神堅固你嘅手。你睇到嗰個問題所在，有人去恐嚇你、威逼你，你都想放棄。不過有一樣嘢，神話俾你聽，佢對你不離不棄。呢個係真情。同一時間，你自己都要對你嘅負責緊嘅群體，你所在嘅群體，你所愛嘅弟兄姊妹，喺呢個世代嘅人不離不棄。呢個係真情。